social media 喺度破壞緊你嘅生活，破壞緊你嘅生命，而只有寫嘢你先可以救返自己。咁究竟咩意思呢？就係其實 social media company 係好識得將人類嗰個 fear of missing out 嘅心理運用到極致啦。咁令到大家覺得我必須要睇邊個人嘅生活做緊乜啊？如果唔係我就 missing out 啦。又或者係有啲乜嘢着數嘢，有咩大件事發生，我都必須要第一時間知啦。又或者有朋友揾我，我要即刻見到啦。又或者我哋有好多 funny memes， 我哋有好多 cute kitties， 我哋要睇。咁睇完之後會得到啲咩呢？就係得啖笑啦。笑完之後有冇令到你嘅生活充實咗呢？係冇嘅。睇完之後有冇學多咗啲嘢呢？亦都係冇嘅。有冇一啲 connection 真係 build 到呢？即係除非你約個 friend 出嚟啦。如果唔係嘅話，一兩句嗰啲笑哈哈 emoji react 其實係完全冇 lead to 任何 meaning 㗎啦。咁你想象下，如果今日你有啲嘢唔開心喎，咁你有 social media 嘅發明之後，你就可以隨意打開個 app，就會見到好多好笑嘢啦，見到好多嘢，好多唔同嘅 message 話睇開啲啦，唔緊要啦。咁你咪會開始去冧咗啦，麻木咗啦。你會開始 feel 唔到你本身 feel 到好強烈嘅感覺啦。咁但係其實呢一啲感覺好多時係好有用嘅嘢嚟嘅喎，佢幫到你去揾究竟你自己本身係中意定唔中意一樣嘢啦。咁你發現咗之後，佢亦都係一個動力去 push 你去 towards something you want， 或者 push you away from something you don't want。然後呢啲都係幫你 lead to 一個 fulfilling life 好重要嘅一啲push and pull 嘅 factor 嚟嘅喎。咁而 social media 就係將呢啲嘢全部淋水咁樣淋熄晒。咁我覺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而點樣可以脫離呢樣嘢呢？咁其實我一路以嚟都好唔中意俾 social media 影響咗我個 attention span 啦，影響咗我可能日常生活有好多嘢想做，跟住 social media 令到我個時間少咗好多。咁所以呢，喺我呢幾年嚟喺度 combat 呢一個 social media addiction 呢，我發現一樣嘢係非常 work 嘅，就係寫嘢。咁每一次寫嘢嘅時候咧，你會 connect to your authentic desires more， 即係例如你會睇到原來我今日係想彈琴彈好啲嘅，或者我今日見到邊個人，我係覺得佢好有 charm， 我好想好似佢咁啦。又或者我見到有啲嘢我覺得好憎嘅，我就全部寫低去 amplify 我呢一啲感覺，記低咗之後，就我下一次去做有差唔多類型嘅選擇啦，或者我再見到一啲嘢嘅時候，我咪會可以 process 得好快咯。又或者係今日我如果有 let's say 我練完琴啦，練完覺得好似爭咁啲嘢喎，咁我又係用可以有啲 frustration，又打開個 app， 打開個 IG 睇下又冇事咯喎，咁我咪唔會進步咯。咁如果我相反拎個 notebook 出嚟去寫低自己頭先做咗啲乜嘢係好嘅，有啲咩做完我覺得自己係啲壞習慣，我下次唔好做嘅。咁你寫完，你下一個 session 已經可以即刻 apply 到呢一啲 learnings 咯。所以我會覺得 social media 係一樣你應該用得越少越好嘅嘢嚟嘅，最好淨係用嚟 po 嘢，嚟有啲 positive influence to the world， 但係其他時候唔好用。要做一個 creator instead of 一個 consumer， 即係consume 可能都可以 minimally 做一啲 consuming 啦，去做一啲功課啦。咁但係更大部分時間我哋應該寫多啲嘢 ，create 多啲嘢，去將自己嘅思緒變得更有 clarity 啦，同埋寫嘢都可以幫你變得更 discipline 啊，即係 connect to your desires， 你會更加知道自己想要啲咩乜嘢，想知道 IG 究竟點樣 lead you away from 你個 ideal path 咯。
係，同埋你諗下尼采嗰個永劫回歸喎。如果今日你做緊嘅，你活嘅呢一日啊，你要無限循環咁樣活，或者呢一世人你要無限循環咁樣做，全部嘢都係一模一樣嘅 sequence 啦，一模一樣嘅 details 啦，然後所有嘅感受全部都係一模一樣嘅，你要重複全部做一次喎。咁如果你每一日係喺度碌 IG 喺度睇 memes 嘅話，我相信大部分人係會覺得唔想重複呢樣嘢嘅喎，係一樣好冇意義。你睇完之後都覺得係做嚟嘥氣咩嘅嘢。但係如果你係 live meaningful life，如果你係知道究竟你想要啲乜嘢，然後去 work towards the goal，然後你去幫到人又幫到自己，去慢慢變得越嚟越好嘅話，咁相信好多人就會覺得呢個永劫回歸就會係一個令人好鋸嘅諗法啦，就係咁。